飲杯，飲杯。主角嚟㗎，誒，生日快樂！即係第一次正咁樣搞啊！第一次俾咗你哋。喂，你代表我學生嚟講啦。喂，未有蛋糕喎，蛋糕未出嚟喎。嗰條喺邊度啊？呢度有呢度啊，影相。嗰個啊，呢度有啊，有啦，呢度有啊。聽緊啊，蟹啊，蟹去咗，去咗廁所，去咗廁所。中國人有個禮儀咧，中國神話裏邊咧有個叫回禮啊嘛。我淨係知道中國有個文化裏邊咧，尊師重道嘅啫。咁啊係啊，出年八十啊，係啊，喂，多謝，喂，多謝，留俾南沙，多謝南沙，福如東海。係咩？嚟啊！揾你啊！揾你。抽獎，勁啲嘅，有10蚊嘅，有20蚊嘅，有50蚊嘅。嗱，抽獎。哇，兩張，一張咋？誒，多謝。喂，等你啊，你揾你點知啊？喂，睇下冇呢包好紅喎，美國有冇？好勁啊！科技大王啊！科技大王啊！喂，包住。好，多謝。真係老細嚟㗎。好着，多謝啦。喂，年有今日，歲有今朝。好，出年800咯。係，唔止喎，到我。誒，多謝老師。好，生日快樂！多謝老師啊，生日快樂啊！多謝。中國文化裏邊有一樣嘢叫回禮啊嘛。咁既然人命經而盡喜，我搞。係啊，係喎，好你要起身啦！我要起身你。我叫你去揾啲地方食飯嘅嘛，大佬。咁得閒啲咁，我第二支你同我食嗰支又食咗嗰支，跟住我即刻攞翻嚟，你幫我話聲啊！我知你搬咗啊嘛。多謝。有冇呢個係啊？身體健康。生日快樂，新年健康。多謝你多謝，身體健康啊！係啊。到咧150歲啊！你每年同我食啊！好啊！你翻利是俾我哋啊！邊個哋有？海源攞未？攞咗啦！出年啊，要 book 間房啊！都話我中意去邊就去邊度。話佢坐喺度啦，兩邊。唔係啊，我爭人錢啊，我爭個辦公錢啊。我俾你大俾我啊！咪100。呢個幣啊嘛，冇錢喺身大佬，即係。係㗎。係啊，大佬，我玩咩都有。飛咩係咯？飛啊，fast 飛啊解晒㗎啦！你要咩茶？有，呢度4個。
人就我掟咗出嚟啊嘛，人就知我掟咗出嚟啊嘛。喂 ，Wing 哥，我走去啊！喂，做咩啊？入啊！哦，OK 好。啊，你坐唔住坐先。哦，唔。你加嘢咧，哦，咁啊算啦。明白㗎。係嗰度，我話你間係親戚咧，10個。呢個啊嚇，呢個係。喂，你哋兄弟都係遮口遮面嘅應該，屌，邊個？你兩兄弟係遮口遮面啊兩個。我兩個唔多得意啊！我交紅座嗰度。即係我相信唔到跟嚟㗎，跟嚟㗎，我從來冇。教授係咪爆就好似爆就好似肥啲㗎？肥好多，都肥啊，好肥啊！嘥咗咩嘢？唔識喎。係呢個唔係幾好喎！我認過咧，我完全我啱啱全部啱歸教嚟。以前都有啲電㗎嘛，我要用開緊啊！好，唔該晒，得啦，夠啦，夠啦。等先。今次第一次俾咗你哋啊嘛，第一次梗係。喂，你啊，阿長啊，你啊，揀間房咁樣。張紙都冇你要都俾咗錢㗎啦呢個。呢個好勁嘅。咁都唔係搞下嚟咯，咁少啲啦你。你包咗嗎？可以去。你包有冇車喺呢度啊？你包頭好正啊！有趴喺呢度啊？趴車有冇啊？搭地鐵翻去。哦。地鐵係彩虹。彩虹。一碗水啊！O K，你同佢講話上話你好嘢啦。話我講過多次啦，我話。你樣咧，我識得出。你唔
你啊！喺冷河邊搞掂咗啊？俾人鬧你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喺冷河搞掂佢啊？搞搞震啊！好緊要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好緊要啊！你都好緊要嘅。你啊搞手好緊要啊！真係㗎，真係。幫人搞手真係搞唔掂。哦。多謝多謝。記住，春年9月28啦。好。正一係幾隻？正一係幫手啊！邊人幫手？多士未一秒喎，飲晒佢？少少啫，少飲晒先嘛，今日生日啊！飲晒啊喂，飲埋啦喂，呢個真係。車翻嚟。